接住落嚟睇第八條啦，2024年 Paper to MC 嘅第八條，通常都係 polynomials 多項式㗎啦，咁係相當之即係唔會話好複雜嘅。提問題就係 given 一個 polynomial gx， 然之後呢個 gx 就係等於 x 加1乘以 x 加 a，where a is a constant， 所以咧 a 咧係一個 unknown 嚟㗎。OK， 咁樣，但係佢咧就 given 咗另外一樣嘢就係、G1 係等於 G2， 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啦。呢個係一個好有力嘅 clue 咧，去 solve for 個 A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之後咧先至可以計到咧佢想問嘅嘢。咁到最後咧，佢就係想問你 GA 係乜嘢。咁我哋嗱，首先我哋 base on 呢一個 condition 咧，我哋 solve for A 先。OK， 咁就係 G1 係等於 G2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塞呢個1落去個 gx 嗰度，咁即係 x 就係等於1，係咪？所以就係1加1，係咪？我寫得清楚啲啊。實際情況係唔需要寫得咁清楚，用 MC 嚟計到就得，唔會超過分半鐘做呢題問題。OK， 然之後再塞呢個1落去呢個 x 嗰度，再加 a， 係咪？就係等於右邊呢度就係 G2，所以我哋塞2落去個 GX 嗰度，所以 x 就係2啦，喺右邊就係即係2加1，然之後2加 a，OK， 然之後我哋咧就 solve for 個 a 喺度，1加1等於幾多 ？OK， 1加1係等於2，OK， 然之後咧呢度1加 a，1加 a 係等於2加1係3啦，係咪？跟住之後2加 a。跟住之後個 bracket 呢度乘開去，1如2加 2a 係咪？右邊係3如6，再加3乘 a 係3a。嗱，跟住之後嗰啲移項我唔寫得太詳細啦。3呢邊3將個2調咗過嚟，所以係3a 減 2a， 所以係 a 係咪 ？a 變咗。然之後呢邊就係2，呢度6將個6調過去就係正6變咗負6，所以2減6即係負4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你會唔會就圈咗 A 啊？咁就小心啦，呢個係一個 trap 嚟嘅，佢唔係問你 A 係等於乜嘢，佢問你 GA 係乜嘢啊？所以咧，佢有啲 trap，你跳過啲 trap 先至會做得啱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再寫翻個 polynomial 出嚟先，即係 GX 就係等於 x 加1乘以 x， 跟住個 A 揾到啦，就係負4，所以 x 減4。咁所以咧，佢問你 GA 係乜嘢咧？就係咧，我哋就係塞呢個 A 等於負4來，即係 GA 就係等於 A 係知道負4啊嘛，所以咧就係 G 負4啊，即係等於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只要塞個負4落去個 polynomial 嗰度啦。所以咧就係咧負4加1係咪？然之後呢度負4減4係咪 ？OK。所以負4加1係負3，然之後負4減4係負8，所以係38就24啦，負得正24。呢個靚嘅答案呈現咗你眼前啦。越淺嘅問題咧就越多陷阱，越易做錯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恃住一題問題淺，好多時失分就係嗰啲問題。所以頭嗰10題問題一定要好小心咁做，同埋要 watch out for the traps。